才啊？你話唔知咩人嚟嘅真係。咁仲有啊？你知唔知咧？你哋想知唔知道咧？我同阿 Ring 係點識到佢嘅？話說嗰日我唔記得咗係上 Only Life 啊定係過去對面家族辦公室。總之我去親而家廣東道都係呢兩度為主嘅啫。OK，咁咧就同阿 Ring 去完唔知邊度啦，跟住落去新港個 food court 就係食飯啫嘛，食晏啫嘛。咁就對面就坐咗呢條友喺度。OK，咁佢突然之間同阿 Ring 搭訕，揦住副好似啤牌咁咩料啊，咁即係唔知佢想做乜。點知佢一開口佢話：唔好意思，我聽見咧你哋好似係做保險嘅，係咪啊？咁啊唔介意咧，我呢度有副卡牌咧係我自己設計嘅，我發明嘅。咁咧，我想同你哋做一個測試啊。咁如果咧做完之後咧，你覺得好嘅，我送一副俾你啊。咁樣就係咁樣識嘅啫。咁但係最後咧，我話俾你聽，原來佢碰到嘅係一個咧，如果佢想推賣多啲嘅呢個，淨係副卡喎。佢係諗一心都係諗住淨係買副卡嘅啫。咁但係我話唔係嘅，以我哋啲培訓底咧，一聽完我哋知道係唔止咁簡單咯。咁因為你都要用得佢好噶嘛。OK，好啦，唔等啦，好嘛？因為都成接近5分鐘啦。阿 Ring，咦？但我好似唔見阿 Ring 喎。等陣先，想話唔等我打個微信電話俾佢先啦。大家等我一陣吓。你未入翻嚟嘅？得啊，好 OK，等得你一陣係咪？好，咁我喺度吹多陣先。OK。啊。因為咧，原來咧好勤力嘅，其實阿 Ring，我哋嘅總教練，佢差唔多仲有1分鐘到嗰個路，佢想 sit down，跟住先至同大家演示咯。咁我哋有方便嘅，中意開咪都可以傾下嘅。OK，冇啊，冇人開 cam 嘅，就得我開 cam 嘅係啫。啦，啲人咧真係唔知點解嘅，都好悶嘅，所以我成日都係咁係咯，樣好似對阿 住個 Steve 開 空氣講 cam 嘢，啦咪係，Kenneth 咯。開 cam 啦，誒我着緊睡衣喎。唔緊誒要啦，我仲喺減肥腰帶添啊，大佬。你個髮型又咁靚啊，Steve，咪咯，俾人睇下啊嘛。見唔見到哦，我啊？見唔見到我戴咗個啊？帽添。我想問係係咧，我想問係。咧，嗰嗯。個呢個卡牌係嚟咗香港幾耐？我都係第佢一好似次聽，我都係。佢好似推出嚟唔知2、3個月嘅咋，而家仲要未夠貨咁哦，不過唔怕，我講咗噶啦，所以你哋一報名咧就頭幾位咧，我都可以供應到。不過嗱，好似咁樣都玩得噶嘛，你睇下。阿 Ring 入咗嚟咧，係咪需要等你 ready 啊？Are you ready 啊？佢整緊 唔 set 使啊，直接開始啊。OK，好啦，咁掌聲交個時間俾阿肥肥 show time 同阿 Ring，OK，好嗱，咁頭先咧聽完我簡介之後咧，你就先揀選你感到重要嘅卡牌，係啦。咁呢個風啦，我哋有8張嘅，咁我好快咁樣過一次啦，同埋我應該會將呢個嘢咧變翻做一版見晒8張啊，咁唔使碌嚟碌去。咁碌嚟碌去係會比較花多少少時間嘅。嗯，咁如果你覺得係呢張重要嘅，你就自己記低佢，係啊，你有冇紙筆啊，肥肥？或者你 capture 咗佢咩都好啦。我而家去攞啊。記低咗係啊，唔佢。好意思啊，唔記得叫你攞定添。OK。嗱，嗰啲揀幾咧就多張啊？頭先話揀幾多張話3張3張。？OK OK，我而家攞咗紙筆啦。你睇啊，你自己望一望，你可以記低嗯哼。呢個 OK，下一張。下一張。你揀嗰時唔好諗起我喎。你又出書啊你？其他嘅學員都可以揀嘅，不過我唔會逐張幫你哋解，你可以先揀。嗯，OK 啊。下一張再睇睇。有幾多張揀3張啊？ total 8張，8揀3。一場轟烈嘅浪漫激情，熱戀有名稱㗎嘛啲卡，可愛同毛孩子享受親密嘅互動，
講短期啊，即係話短期你係啊，想短期要最快速可以滿足你嘅。痛快嚟一場大汗淋漓嘅運動，唔知咩運動啊？隨行一次話走就走嘅小旅行，嚟到呢度係封卡牌嘅最後一張，你揀咗邊3張嘅？淨係封都要揀3張啊？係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揀得多咧變成你嘅話題可以多啲，揀得少都冇話唔傾得嘅，睇你功力。 OK，揀咗啦，好，揀咗邊3張啊？ 7、8、9。最尾嗰3張，即係隨行啦、爽睡啦同埋掌聲。嗯，咁例如話你最重視嘅係邊一張啊？呢3張？而家就想去旅行先。而家想去旅行，very nice。好啊，咁有冇話想同咩人去，同埋去邊度啊？我想去瑞士睇下，未去過。咁你覺得呢件事對你嚟講係容易實現啦，定係還是都有少少挑戰嘅？都有啲挑戰，係基於咩咧？因為自己又未坐過咁遠嘅飛機。仲有咧？咁然後就係錢嘅問題啦，即係如果去咗咁遠，一嚟要使好多錢啦，二嚟去咗旅行嘅時間，咁嗰啲時間又揾唔到錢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如果我哋同人傾嘅時候，呢個話題可以係唔係我主動話，咁你有冇儲夠錢啊？係佢自己講嘅。通常咧，一啲限制就係咩啊？錢啦、時間啦。咁如果錢解決到，但係佢話冇時間嘅，咁呢個就係打工嘅共同痛點嚟㗎啦。當然做生意都有做生意嘅痛點，但係即係假如你想同佢傾話，喂轉工轉行喎，咁agent 會唔會係一個比較容易説走就走嘅行業咧？唔知道，但係呢啲你可以記住先。你記住先，你呢一刻唔好講太多嘢，你先了解，例如話嚇佢中意去邊度啊，佢想同咩人去啊，佢重視嘅係咩，佢嘅卡點喺邊度。OK， 咁下一個啦，第2樣你最想嘅係咩啊？想瞓覺。瞓覺。平時幾點瞓啊？平時都兩點零嘅。係因為啲嘢做唔晒，所以先夜瞓啦，定係話？通常啲人夜晚靜咗落嚟就會揾我咯，咁所以就通常就係夜晚啲信息特別多，咁覆到兩點啲 partner。哇！你有冇幫自己 set 翻 me time 呢樣嘢㗎？或者 non-working hour？ 暫時冇。咁覆人覆到2點，呢個係你想發生啦，定係還是你無可奈何？都可以唔覆嘅，其實有陣時。如果俾你揀，呢個瞓覺真係咁重要嘅話，會唔會每個星期最起碼有1日、2日係唔覆咁多 message 俾自己好好休息下？咁1日有嘅，1日2日有嘅，1日咯，1-2日有。如果1-2日都有嘅話，係好明顯唔夠啦，唔夠你唔會揀呢張啦。即係如果你係重視自己嘅 me time 嘅話，你係可以選擇俾多啲時間自己，就算我唔瞓覺，都唔一定要覆 message 㗎。係，咁都係嘅，都係嘅。係啊，呢啲係你嘅選擇嚟噶嘛，你可以有翻個把控權噶嘛。好，咁所以第3張呢個掌聲咧就好有趣味啦。你嘅成就想俾邊個肯定啊？想俾邊個肯定？呢個我冇諗過喎，但係就好想咯。我冇諗過係邊個咯，即係冇諗過嗰個喺邊度？即係個觀眾要係邊個咯？但我覺得因為如果
攞到個成就就係、都好多人會得益咯喺個過程當中，咁即係咩成就啊？即係上到評級啦，更高嘅評級啦，而家個生意上面， OK，嗯。咁呢個係需要啲咩條件先至達到？要團隊贏咯，咁而家欠缺咗啲咩，所以團隊未贏？未撻得着大家嘅火。咁大家嘅火係同啲咩有關？我覺得係同佢哋自己嘅目標有關係，唔係同我有關係。OK，that's good。咁所以咧，你可以考慮同佢哋玩呢套卡牌，揾翻佢哋真正重視嘅嘢，佢哋嘅目標係邊度？佢哋關心嘅嘢係乜嘢？當佢哋嘅目標係你嘅目標，當佢哋關心嘅嘢係你關心嘅嘢，佢哋會更加容易同你一齊行。OK，咁短期我哋講完咯噃，到中期啦。阿林咧就係一啲中期需要成長、需要累積嘅一啲元素，你需要俾時間佢慢慢去成長嘅。好，咁又係逐張睇睇咯噃。精進，技能上更新，飯碗更穩，即係成日都有新嘢學到，keep 住個飯碗。和戀，家人講嘢好好説話，屋企有笑聲嘅。不誤，孩子或者自己成長嘅路不被耽誤。咩叫或者自己咧？有啲人可能冇孩子噶嘛，咁自己咪嗰個孩子咯，係咪？咁人到幾多歲都可以成長噶嘛，但係條路被耽誤咗咧，可能係你唔想發生嘅，咁所以就呢個可能係你重視嘅啲嘢啦。跟住穩增，收入不斷有節奏咁樣增長。福利，實現持續獲得複利式嘅穩健理財。自調，自我調整啊，情緒可以自調，壓力能夠自解，唔使靠人哋嘅。康健，身體健康，精力不掉線啊。呢個重信要啊！譽咯，個人口碑嘅積累，信任嘅網絡為自己帶嚟名同埋利。係啦，咁呢度8張卡牌入邊，你又揀咗邊3張咧？我揀咗3、5、6，三唔係，sorry，3、6、9。3、6、都有9啊！佢嗰個 page 哦，9啊，即係第8張，冇錯。係啦，耶係咪呢張？咁你重新俾我揀過先。你係咪呢張先？寫錯咗。 3係咪和戀啦？家人唔好好係呢說話。個可能係下一張。咁呢個下一張係啦，呢個第幾張啊？佢阿媽叫你起身啊！啱啊，呢個係第3啊。可唔可以瞄低邊個未OK，我睇下，我睇。揾翻個校訓寫咗佢啫嘛，係咁簡單，快啲啊！喂，揾校訓寫翻去啊！邊個啊？哇 Canon 得啦，阿晴啊，我係揀咗呢一張筆誤咯。我哋揀咗筆誤，好。咁然後6啊，係咪呢張啊？我睇下先，咩福利啊？哦，係 compound interest。係啊，呢個係第6張，係咪 OK，咁然後係咪最尾嗰張？信譽 good try。係啦。OK，priority 係咪要？唔好意思啦，嚇。OK，咁好，阿3，你頭先講嘅係呢個啦。不誤啦。sorry，不誤係啦。咁喺成長上面，你而家有冇遇過一啲被耽誤嘅事情？定係還是你好擔憂話，哎呀會唔會揀錯啊之類咁樣嘅？我覺得係因為我自己好忙，我怕耽誤個小朋友，我自己就唔會俾人耽誤。你怕耽誤個小朋友？你係1個小朋友嘅？係啊。幾大啦？10歲。10歲，呢個階段又要準備考中學嗰啲嘢㗎啦噃。係啊。咁喺邊方面你會擔憂佢被耽誤？
冇時間陪佢咯。嗯，咁如果你冇辦法親自陪佢嘅話，咁佢嘅成長路上係你係用啲咩方式去保障佢，或者去支持佢㗎？你一個禮拜都有一日陪佢嘅。一個禮拜有一日陪佢。嗯。咁其他日子咧？其他日子我會盡量俾佢知道我做緊啲咩咁樣。咁即係話你都成為一個好好嘅榜樣，俾佢知道啊，其實媽媽係點樣去培育佢啦，同埋成為一個點樣嘅人俾佢學習，係咪？Okay, very good。咁有冇話諗住俾佢喺邊度升學啊？升中學啊，升中學就都會盡量揾，點都會揾啲英文中學俾佢嘅。咁即係話你對佢嘅規劃其實係好有安排，只不過都會有擔心啊，會唔會睇自己未必有時間去幫住嘅時候出咗啲咩差錯？因為我聽到你嘅係時間，而未必係嗰個小朋友具體嗰條路。我聽到嘅係你驚冇時間陪佢。係啊。咁同你頭先講嘅去旅行嗰部分都好似㗎嘛，去得咁遠使咁多錢，然後嗰段時間揾唔到錢，係啦，其實都係卡喺時間嗰度。好，再後邊嘅就係信譽啦。你自己認為你嘅口碑係如何㗎？你嘅口碑點樣為你帶嚟名利啊？我覺得口碑都好㗎，因為都多朋友主動揾我合作嘅。That's very nice。咁呢啲合作係真係傾得成嘅，定係話係都係口講口信㗎嘛？都傾到嘅。OK，咁非常之好喎。係啊，即係話你一路以嚟累積嘅一啲你嘅口碑啦，你做嘅好事啦，係人哋會知道睇到嘅。咁窒嘅？點解？個網唔係咁好啩？哦，OK。係啊。好。好，咁呢幾張牌你記住咯噃，咁再下一輪啦。山。係啦，山就係你非常之重視嘅寶物。OK，咁入邊包括啲咩咧？本事。尺度。兜底嗱，呢張牌咧可以解一解嘅，就係可以係你自己啦，或者你屋企人啦，或者你睇住張牌，你諗到啲咩都可以即係用你嘅方式去解讀。因為一般我哋廣東話比較少講兜底啦。底氣啦，底氣好直白啦。手頭有底，心裏有數，晚年花得體面。或者你睇到呢啲牌嗰句嘢入邊，邊一句最有 feel， 你都可以講。有啲人係覺得手頭有底，佢覺得最有 feel；有啲人覺得晚年體面最有 feel 咁樣。出即係路。你係無論如何都想守護嘅一啲價值。歸處。雙手啦，同埋齊安，一家人齊齊整整。好，呢八張牌入邊有特別幾張，你自己講個名啊，你唔好講 number。本事、底氣同埋選擇咯。底氣、本事嗱，呢個本事啦。一定底氣。哦，出路。我估到你揀呢張嘅皮。聽唔到啊 ，Wing。好窒啊，係啊。係聽唔到啊，Wing。喂，聽唔聽到？而家 OK 啲。好少少。係啊，因為呢張都好對應翻你對於小朋友嘅重視啦。咁所以未來有選擇係你好重視嘅嘢，
OK，咁然後另外嗰兩樣咧就反而關於你自己多少少喎。即係本事同底氣啊！係啊，本事同埋底氣，因為你係咪屋企嘅經濟支柱？係啊，嗯哼，咁所以你嘅底氣同你嘅本事係直接掛鈎嘅。你要有本事，你先至可以繼續有賺錢嘅能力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其實好多時就會你會擔心因為你嘅叫做咩咧？因為你嘅本事如果冇咗，咁可能就會直接影響晒你成個家庭喎。咁而呢一啲嘅本事方面，你自己係學咗啲咩令你可以累積同產生價值嘅？持續學習咯。學習啲咩先得嘅？乜都學下咯。例如咧？例如今日你學呢個牌咯。嗯哼。咁呢啲學習有冇令你創造到啲咩價值啊？都有嘅。例如咧？即係間唔中同人哋傾偈嘅時候，會即係會俾到啲人哋佢冇聽過嘅嘢，佢意想不到嘅嘢，會都對對方會即係有啲幫助咁樣咯。即係你學嘅嘢係偏向廣泛嘅。係啊係啊。因為有一啲人嘅學習咧，係我樣樣都中意，佢樣樣都學啲。有啲人嘅學習係咧，樣樣都好似唔得，所以我要學多啲嘢。仲有啲人嘅學習係咩咧？佢要挖得好深嘅，我專注嗰樣嘢，我就要連佢關聯嘅所有嘢我都要學晒。咁所以咧，學習係有好多種唔同嘅模式。咁我頭先聽到嘅可能係比較第一種就係樣樣都有啲興趣，樣樣都學下。係啦，或者你有冇一啲更正嘅地方？冇啊，都好廣泛嘅。咁有冇話邊啲嘢人哋一講起哇好中意學某樣嘢就係諗起肥肥啊，定係還是好中意學嘢就係諗起肥肥咁樣？可能係好中意學嘢。咁變成咗其實你係可以令到啲其他中意學嘢嘅人話俾佢聽，哇呢樣嘢正，嗰樣嘢正咁樣噶喎。咁你學嘅嘢其實同賺錢係有直接關聯啦，定係冇乜直接關聯都會？冇乜直接關聯，即係自己覺得得意嘅嘢就會覺得有用嘅嘢就會去學下。咁會唔會你比較享受個體驗啊？係啊係啊，好享受體驗，係啊冇錯。That's very nice。同埋強化自己嘅談資啦，談話嘅內容啊嘛，同人哋好多嘢傾到啊。所以我喺呢張牌嗰度咧，見到嘅係你唔係直接為咗賺錢而學嘢，而係你產生嘅可能係經濟價值，會唔會係咁樣咧？產生嘅係咩話？經濟價值啊！經濟價值。學嘢產生經濟價值？產生情緒價值多過經濟價值。係咯，我冇諗學嗰樣會唔會直接幫我變到錢嘅，但係我覺得我學咗將來就一定有用，但係就未知幾時嘅啫咁樣咯。我頭先想講嘅係你學嘅嘢，可能係產生情緒價值多過經濟價值。其實都唔係嘅，其實係。係如果真係要去計嘅話，其實可能都有嘅。好啊。即係話有時你學習唔係話好聚焦地有咩方向，而係一諗到有趣就去。我覺得我唔識嘅嘢我就會去學咯。Okay, that's very nice。好，咁跟住去翻後邊啦，你嘅底氣。咁關於你嘅底氣，咁呢個就真係同錢有關啦。你為自己做咗啲乜嘢準備，而令到你手頭有底、心裏有數，同埋晚年可以花得體面？而家做緊嘅嘢咯。例如咧，而家做緊Only Life 嗰度咯，我就覺得呢個會係我嘅底氣咯。好好啊。咁如果你面對一啲朋友，佢揀咗呢張卡牌，但係佢話我想嘅咁好嘅時候，你有冇機會將你嘅經驗分享俾佢咧？呢一個你可以發諗嘅。下一組卡牌啦。
呢個火。而家咧28分半啦，仲有11分鐘啊！係，咁呢個火就係當你喺前面傾咗咁多正面嘅嘢，你想要嘅嘢嘅時候，有冇一啲擔憂？你係原來喺心底裏未必好容易講到出嚟嘅咧？咁我哋就可以透過個卡牌去展示。例如話，會唔會擔心屋企嘅根基被破壞，甚至遇上負債，對於屋企人嘅一啲愧疚？或者會唔會擔心自己嘅孤獨呢？咁啊，仲有話夾心階層啊，上有老下有嫩啊，得自己一個頂晒所有嘢啦。或者係每日被逼做自己唔中意嘅工作，做苦工啊，好似俾個鎖鏈捆綁住咁樣。或者係自己小朋友行彎路，你想幫佢，但係又幫唔到。或者係擔心伴侶離自己而去，或者呢個飯碗話斷就斷，冇咗嗰個收入來源，或者係一場大病會拖累晒成個屋企。咁喺8張牌入邊，你又會揀邊3張呢？頭對上嗰一張係咩？病女上一張係咩啊？仲有10分鐘啊，個會議，OK。哦，咁我覺得我會係揀頭先第3張、第5張同埋最尾嗰張咯。都話叫你講張牌個名咯。唔記得咗，寫唔切啊！最尾係咪呢一張係啦。 ？OK，擔心病啦，第3張一個夾心階層啦，同埋小朋友行錯路啦，自己冇辦塞法去幫。到。係啊，lost no guide 啊。好，咁為住呢3個嘅擔憂，你自己又有冇做啲咩準備啊？有冇曾經考慮過任何關於呢啲嘅不安，會點樣去避免佢？都有嘅。例如咧？病嗰度都好關注自己嘅健康嘅問題嘅。咁除咗病嗰部分咧？除咗病，另外嗰2樣，我覺得都唔係咁容易去解決喎，或者冇乜方法可以去解決咯，暫時。嗱，在座嘅保險 agent 聽住啦，有個朋友話唔知有啲咩方法去解決啦，咁你哋諗辦法解決下佢啦。因為即係有好多嘅唔同嘅工具啦，包括係你當創業渠道又好，副業渠道又好，理財渠道又好，其實係就住人生嘅唔同階段、唔同嘅需求去做一啲準備。咁你自己有冇好好地規劃過咧？有冇為自己嘅屋企為自己嘅將來去做一啲打算咧？咁呢個就係我哋透過卡牌可以知道嘅嘢。咁我哋唔一定係當場就即刻攝去，我哋有個產品啱晒你啦，唔需要，而係透過呢啲牌我去傾偈，傾佢重視嘅嘢，傾佢點解咁重視呢樣嘢，然後再落去就係我哋仲有8仙嘅牌喎。咁8仙入邊咧，我哋亦都有唔同特質、唔同性格嘅8仙啦。咁你揀一張咧，係最似而家嘅你自己，亦都另外揀一張係最似將來理想嘅你自己。咁我哋去啦。喺阿肥肥揀嘅同時咧，我通知大家，我已經喺聊天區度咧，將我哋風林火山嘅網址啦，大家可以抄低佢啦，即係話 copy 啦，copy and paste 或者係去一次啦。另外就係我哋呢一個學習嘅 WhatsApp 群啦，即係免費嘅呢個 WhatsApp 群，大家可以選擇加入嘅。OK， 好，交翻俾你 Wing。好，咁第一個鐵拐李啦，第2個看中嚟就係策略觀同埋變革嘅推手。我唔逐一讀啦，你睇啦。
跟住張果老係一個創新官同埋異想家，你唔需要成個 statement，唔需要成個 statement 完全一模一樣嘅，但係有邊啲 term 你覺得哇好有 feel 啊？呢個係我嘅，類似啦，係啊，呂洞賓啦，風控官同埋價值守門員啦。有底線、有判斷，遇不義之事敢於出手，絕不違背自己個人做人原則，嚴於律己，亦能挺身擔當。我呢度網絡好啲，我幫你噏啊，係讀啫。好啊好啊。好啊，下一張。何仙姑係一個關懷官，一個幸福設計師，佢能夠將自己照顧好啦，亦都能夠照亮他人啦，關注身心健康同埋關係嘅質量啦，溫柔但係唔刻意討好他人。下一位，藍采和咧就係機會連接器嚟嘅社群官嚟嘅，佢唔會被啲標籤綁住，佢好隨性，好善良，去到邊度都能夠建立連結，樂於分享資源嘅，咁啊帶來一啲叫做我哋叫做運氣嘅網絡，但係有唔好嘅咧就係成日都俾人哋揾笨喎。韓湘子屬於啲品牌同埋內容官，即係靈感嘅供應者，即係個腦好好使啦。有審美同埋節奏感嘅人啦，懂得用音樂啦、藝術同埋文字啦，咁將生活注入效率同埋品味嘅。好啦，曹國舅咧係一啲合規同埋資源官，即係好重視呢啲，佢係一個賦能者嚟嘅，似我少少喎。佢咪憑住專業同埋信用攞到話語權嘅人啊，會用權力做啱嘅事，維持秩序，保護弱者。呢個直情就係我嚟啦。係咪完咗啊？係啊，冇錯。你嘅選擇係我覺得我而家係張果老。張果老，而家係張果老。俾佢睇下張果老係咩嚟嘅？睇得似逆向思維嘅，擅長唔照套路走嘅，保持玩心同埋彈性嘅，懂得可持續嘅重要性，似喎。似唔似啊 Kenny？ 你老大？佢哋理解我多啲。未來嘅似下好，咁呢個咧就係你而家認為係你而家似嘅，但係頭先另外嗰7張有冇你睇過啊？你未來你其實係想做第2張咯。好啊，試下第2張係咩？看中你就係呢個，係咪啊？係啊。策略官。變革嘅推手，咦，有啲嘢噃。最後3分鐘俾你啦 ，Wing。好，咁喺呢2個角色當中，你有冇做啲咩準備鋪路，令你可以由張果老變成看中你㗎？我覺得要不斷去學習咯，同埋要再揾多少少左右手。OK。咁人的確係非常重要嘅，同埋你要有團隊，你先可以做到嗰個執線者㗎嘛，係咪？咁你團隊嗰啲人，如果未係好成氣候嘅，簡單嚟講，咁到底你係培養到佢哋成氣候，定係還是再繼續招募一啲可以同你 work 得更好嘅人咧？咁呢個就係你要去判斷啦。明白。係啊，咁同埋就係除咗話頭先講團隊嘅部分啦，咁你覺得仲爭啲咩資源可以令到你由張果老變成看中你？有冇一個時限俾自己啊？我想大概幾時就可以活出呢個最理想嘅自己啊？1-2年。1-2年，好啊！咁呢1-2年當中，你要做到啲乜嘢先至可以完成你一個嘅目標？我覺得我要去學習咯，仲要再加速成長咯。咁係你一個人學習定帶住團隊一齊學習？要團隊一齊學習。啱啊！咁而家團隊有冇跟住你一齊學習？有啊，都有嘅，但係就未係好夠投入咯，我覺得大家。咁如果係想大家投入多啲嘅話，你自己覺得玩完呢個嘅卡牌之後，你對於自己有冇了解多咗？有了解多咗。
咁你想唔想你可以帶住你嘅團隊都了解佢哋更多，同埋令到佢哋了解佢哋嘅客人更加多，咁而從而令到你嘅團隊又好，客群又好，都可以擴大。想咁你報咗名未啊？稍後好啦，OK，咁啊，差唔多啦，係咪啊 Rain？因為我哋剩翻1分22秒，咁我做個 announcement 啦。我分別喺聊天區，而家趁仲有分幾鐘，你哋好入去抄呢個 link 或者係咩啦。咁咧就包括係個網頁啦，網頁你可以直接入去咧，有 WhatsApp 嘅 enquiry 啦。咁啊，恭喜阿 Kenneth 第一個已經率先入咗去網頁度嗱嗱聲報咗名啦，搶咗我哋後日咧1點至5點咧，我哋就開課噶啦。咁如果你真係 catch up 唔到呢個其實你係可以報名先嘅。我哋會係持續1個月最少一班，甚至乎我科先到係唔止一班㗎啦嚇。咁我都好想幫到大家嘅。咁WhatsApp 群咧入咗去，你又可以去咩啦？咁如果你真係兩樣都 catch up 唔到咧，咁你就揾你嘅呢一個推薦人今晚邀請你嚟聽嘅，好冇？咁39分38秒，剩翻22秒。咁好多謝晒大家今晚參加，OK 啊？咁我再講多10秒添，佢就自動 cut 噶啦。咁唔會再開啦，好嘛？即係唔會再拜拜開啦。多謝晒大家，OK。希望今晚 enjoy 啊，OK。Thank you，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拜拜，拜。